迪迪，嗱，我搵到朱古力俾你啦，俾我你快翻去啦。哇，係朱古力啊！多謝你啊，叔叔。都話我咪叔叔咯。咁我翻屋企啦。我同你翻去啦，我都有啲嘢搵你媽咪。啊，保安弟弟，唔該晒你啊，可以搵得翻我個仔翻嚟。唔使客氣，我巡邏一次咁啱見到佢，咪即佢翻嚟咯。我個仔啊，成日都四圍走㗎，好唔安分啊。不過咧，我又要出去做嘢喎，有冇人可以睇住佢？但係我唔可以搵佢喺屋企噶嘛。但係你乜放佢四圍咁走咧，唔係仲危險咩？都冇咩危險啦，我哋啊都住咗喺度幾十年啦，都係啲熟悉嘅鄰居啫嘛。話時話啦，陳師奶啊，你對呢度應該好熟喎。哈哈，其他嘢我唔敢包，但係呢棟昌榮樓上上下下所有嘢我都了如指掌啊。咁犀利啊？咁你應該做呢度保安啦。其實我都有咁嘅諗法嘅，不過啊，陳伯一直都唔肯退休啊。如果唔係啊，我一定應徵嘅。係啦，你頭先唔係話揾藥酒咩？我揾到呢支珍藏嘅鐵打酒啊，對於樓上好有用噶，你攞去啦。唔該啊，我而家攞俾一樓個住下先。咦，一樓嘅？你係指張生啊？張生，唔好意思喎，唔知要整咩噶。哦，咁一定係佢啦。一樓嘅居民都已經唔多啦，除咗嗰隻肥嘢，就淨係得佢噶咋。阿張生係開鎖佬嚟嘅，佢已經為街坊提供咗好多年服務噶啦。不過前排生意唔好，執咗啦。開鎖佬？我老豆係喎。咁啱啊！唉，不過咧，你最好唔好打攪佢啦。咦？做咩啊？佢啊，啱啱冇咗個老婆啊，唔知咩急病話走咗啊，佢好傷心啊，成個人都灰晒，哎呀，好陰公啊！佢屋企咁亂，原來就因為佢心情唔好啊。係啦，不過咧，我哋唔好怪佢啊，佢都鎖住自己添啊。屋企啲垃圾咧又唔執，以前啊我哋都勸過佢噶，唉，不過佢唔聽噶。我上次去搵佢咧，佢都敷衍我啊。原來因為咁。以前啊，我成日同佢老婆傾偈噶，阿張太好愛佢老公噶，話題咧成日都離唔開佢嘅，而且啊佢為張生打點晒所有嘢，無微不至。唉，我係女人啊，都自愧不如啊。唉，估唔到咧，而家變成咁樣啊！不過啊，人都死咗啦，係時候應該學下放低啊！你話係咪啊？哎呀，而家時候都唔早啦，我要翻去執嘢啦。喂，迪迪，你啲功課做好未啊？聽日如果唔交嘅話咧，老師又罰你留堂噶啦。好啦，我唔打攪你啦。咁你快啲攞啲藥酒俾佢啦。不過咧，佢脾氣唔好，所以如果佢唔要咧，你唔好逼佢啦。陳師奶真係好多嘢講啊！石賢小姐，你唔使翻工啊？暫時唔使啦。你今日巡樓啊？咁勤力嘅10Q好少見喎。唔巡樓嘅話，其實又真係冇咩好做。有啲人想輕輕鬆鬆鬥份糧，你就喺度埋怨太多空閒時間。喂，你點做替工㗎？我本來做文職嘅，後來想休息下咯。啱啱見到人請保安替工，我見有需要幫手，我咪試下。咁你個人都幾好啊，睇得出你都好肯幫人。係咩？咁你之前做邊行㗎？冇咩特別嘅咋，咪一個普通文員仔咯，整下電腦之類咯。唔錯啊，我連電腦都唔識用啊。我屋企有部手提電腦，掂都冇掂過。係咩？其實都唔難嘅，我得閒嘅時可以教你嘅。點可以先麻煩你呢？不過石賢小姐，點解每次見到你都係走廊嘅？其實我都唔想㗎，天氣太熱啫。屋企個冷氣開咗都唔凍，咪出嚟唞下氣咯。冷氣唔凍啊？係咪壞咗之類啊？可能啦，我都唔知喎。咁要唔要揾個師傅出嚟睇睇啊？呢層大廈都要拆啦，嘥呢啲冤枉錢做咩啊？啊，係喎，我都唔記得咗呢樣添。你一個人住喺度㗎？係啊，有咩事啊？冇咩。你做咩啊？我只係掉咗一啲我唔需要嘅嘢。冇用嘅嘢？嗰隻唔係你戒指嚟嘅咩？佢曾經係有價值嘅，而家唔再係啦。哇！但睇起嚟真係好貴喎。對我嚟講，佢只係一粒毫無意義嘅石頭。喂，做咩啊？你頭先話你可以教我電腦，係咪真㗎？係真㗎，我得閒啊嘛。咁而家得唔得？就係呢部電腦啦。講真，我都唔知佢可唔可以開。睇嚟部機 model 都唔算舊嘅，你幾時買㗎？唔係我㗎，人哋送嘅。佢之前用過，但我之後就冇再掂過佢啦。幫我睇下咯，開唔到就幫我掉咗佢啦。唔使急，我試下先。睇下嚟都function到啊。真係㗎，我冇諗過佢仲用到喎。咁我教你一啲基本會用嘅嘢啦。哇，冇諗過用起嚟咁簡單喎，睇嚟我之前太懶啦。其實而家手機咁方便咧，都唔定用電腦嘅。我覺得自己好似脫節咗呢個世界咁。你講到嘅網站同平台都冇用過，搞到自己好似個原始人咁添。係咪因為忙咋？石小姐你做咩工作㗎？我啊，我就唔講啦。點解啊？而家同你咁樣傾偈幾好，我唔想破壞呢個平衡。呢次真係要多謝你啦。唔使上心，簡單嘢啫。講係咁講，但係我唔中意爭人哋人情喎。咁不如我哋一齊食餐飯啦，我煮嘢俾你食。就咁決定啦，我準備下先，唔好抱咁大期望喎。我淨係識得煮啲簡單嘅嘢㗎咋。點會啊？太客氣啦。